大家好啊！咁今次分享下點樣換架車嘅車匙嘅電池啦。咁我其實未揸 BYD 之前咧，都揸日本油車嘅，發現咧有度係比亞迪比唔上日本油車，我仲要揸二手添。就係電池，不論係嗰個細嘅12W電池，或者呢啲普通嘅車匙，都係舊電咧，咗一聲冇晒。咁我比亞迪就揸3年啦，3年佢跟兩條車匙嘅，兩條車匙都係好快舊電冇啦。第一嚿就我諗大概1年半多啲啦，第二個我諗真係可能1年都唔夠就冇啦。咁其實不過咧自己換都好簡單嘅，咁你只要其實準備個 CR2032呢個電池，呢電池其實喺日本城啊淘多多都有嘅，都唔貴嘅，你買一排都係，就算自己淘寶買都係10蚊一排都有5、6粒嘅。好啦，咁其實換呢個電池都好簡單啫。嗱，呢個有個掣嘅，我哋撳入去出翻條鎖匙，呢條鎖匙就係實體鎖匙嚟啦。就算你架車冇電咧，都可以用呢個開車門啦，或者你架車冇電鎖到車，亦都可以用呢條匙去鎖車匙嘅。咁我點樣出嚟啦？跟住啦，點樣拆開呢個蓋去換個電池咧？見到呢度有個窿咧，我哋吉少上去，跟住俾少隻向上，向上見到開咗個口嘅，咁我哋就跟住個口俾啲力掹佢，掹完啦，咁就見到啦。呢個防水膠圈擺喺度先，但都唔知係咪防水添，不過最好唔好濕事啦。咁跟住呢度啦，背面咧就係個電池嚟嘅電路板，我哋咧又用翻呢個車匙，咁喺呢度個底咧有少少凹位咧，俾少少撬插落一企就係啦。咁跟住反翻轉啦，嗱可以見到電池喺呢個位啦，呢個位咁我哋就揾氹翻嚿電出嚟。咁可以見啦 ，CR2032電池啦，其實校翻型號就 OK 啦。咁都有正負分嘅，咁啊加好正就擺喺上面啦。呢嚿就係新嘅，咁啊插翻啦。嗱可以見一插咧就閃一閃嘅，即係代表通冇電啦，冇駁錯啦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就擺翻去啦。咁記住電池就喺下面嘅，跟翻個形狀啦。咁就到咗呢邊先，另一邊揾鎖匙撬過咧最尾嘅。咁就俾少少力拋落去，咁啊搞掂啦，拋完，跟住呢個位又係拖翻落去，俾少少力，咁望一望扣晒啦，冇罅位，咁咪 OK 咯。插翻條車匙啦，咁就記住要撳一撳啊，呢個凹位咧，咁啊搞掂啦，咁就可以試下冇問題咯。好啦，今集分享到咁多先，下次再分享過啊，拜拜。